大家好。咁我平時喺香港討論區都有 post 開自己煮嘅嘢食啦。咁有網友呢就 suggest 我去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就教人煮嘢食。咁我覺得呢樣嘢應該可行嘅，所以就而家試下。如果多人睇嘅話呢，就會繼續出 video 啦。咁就睇你哋啦。咁我今日想教大家整呢個鹹薄餐。咁相信好多人喺香港都會食過鹹薄餐啦，尤其是飲茶呢個點心一定要嗌㗎啦。我啊次次都嗌㗎啦。但係我喺英國讀書就冇乜機會可以食到呢樣嘢，所以就唯有自己學啦。咁我哋首先講材料先啦。首先需要120克嘅中筋麵粉 plain flour，20克嘅糯米粉 rice flour， 鹽同糖去調味，油啦，200克嘅水，200 ml 嘅水一樣啦，適量嘅蝦米浸軟佢，好多條葱，火腿啦，適量嘅啦都係，仲有1隻蛋啊。工具嘅話呢，其實就唔使話好多嘅，就一個 scale 啦，嗰啲磅，一個篩，一個好大嘅 container，發蛋嗰嚿嘢啦，畢湯嗰嚿嘢啦，炒嘢嗰嚿嘢，同埋一把刀同砧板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啦。好啦，咁就將啲蛋打成咗蛋漿啦。咁啲葱呢，就切成呢個葱花，蝦米就切碎佢，火腿就切粒。咁樣啲葱呢，就係攞前面綠色嗰幾段啦，因為後面太硬嘅話呢，整鹹薄餐就唔得嘅。咁樣就攞啲水沖乾淨佢，沖走晒啲沙之後先切成葱花啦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呢，全部嘢已經搞掂晒㗎啦，呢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就攞個大嗰個兜同埋個篩啦，咁就將啲麵粉同埋糯米粉篩入嗰個嘢度。咁呢，之後就可以加個蛋漿啦，咁方便啲嘅話就可以喺中間整個窿，然之後就倒啲蛋漿落去。咁係啊，要倒埋啲水，差啲唔記得咗。200毫升嘅水啦。跟住就發呢個麵粉蛋漿。咁由於我一隻手要揸機嘅關係，一隻手要打呢個嘢嘅關係呢，咁我就停一停 video 先啊。好，差啲唔記得咗加鹽同糖，咁就加返少少鹽同埋少少糖落個麵粉漿嗰度調味啦，咁樣攪勻佢啦。咁打到佢大概即係可以有呢個效果出嚟啦，咁就冇乜粒粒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整呢個鹹薄餐，正式咁煎鹹薄餐呢，首先呢，就加啲油落個鑊度啦，平底鑊，然之後就用廚房紙抹勻佢。好啦，然之後就加1殼嘅麵粉漿落去。
跟住就整搖到佢，係啦 ，rotate 佢去整到佢平均佈滿呢個鑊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加之前切落嘅料，隨自己喜好加幾多啦。我就中意多啲葱嘅，跟住加啲火腿。加啲蝦米，切碎咗嘅蝦米。好，整好之後就放上開咗嘅爐啦。我喺度用電子爐。有電磁爐嘅，咁用 gas 爐嘅話就大概中火度啦，咁就等啦。咁等到佢好似而家大概熟熟地咁嘅樣呢，再等多一陣。好啦，煎好之後就放入碟啦。咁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切好咗另一塊啦。咁我頭先試咗味，我覺得唔錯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可以喺屋企試下整，唔係好難，不過煎嗰時小心啲，小心燶啊，好易燶。好啦，係咁多先，有機會嘅下次見，拜拜。差啲唔記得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 point， 就係呢：多過200毫升嘅水就會稀啲，口感出嚟就會脆啲；少過200毫升嘅水呢就會結啲，口感就會軟啲。咁我自己就用咗250毫升，我覺得咁樣係出嚟效果最好嘅。咁大家就呢個因人而異㗎啦，自己試下就知㗎啦。好啦，真係拜拜啦，拜拜。